3. 和尚是世界的大咒。井形縣信外道門嘅好多，喺我講經嘅時候，佢哋嘅大老師同埋弟子日日都去聽。有一日夜晚呢，我同住嗰個房東先生傾偈，佢亦都係一位外道嘅信徒。咁佢話啦：法師講經真係講得唔錯喎，連我哋村裏邊嗰位大老師聽咗都贊成。佢話法師講呢都講得幾好，不過唔知有冇道呢？咁我就話啦：哦，咩道啊？我唔係好明喎。咁可能你呢個村嘅大老師係咪好有道嘅咩？咁佢就話啦：我哋呢位大老師啊，道就大咯。佢講呢番説話嘅時候啊，個頭一邊搖下，一邊又喐下個鼻。咁我就講啦：佢有咩嘢道啊？你講俾我聽下。佢個道大咯，連7日都唔使食飯。咁我就話啦：哦，咁我真係趕唔上佢喎。我一日要食2次飯㗎喎。咁佢仲有啲咩道添啊？咁我又繼續問啦。咁佢又繼續答我咯噃。人哋啊，仲可以冬天唔使着鞋喺雪地上邊走，夏天呢仲可以着件大棉衲，亦都唔覺熱喎。嗱，法師你聽到係咪覺得人哋嗰個道呢好唔少嘢呢？咁我就笑下咁話啦：咁照你咁講，佢個道真係唔少噃。不過呢個只係佢嘅習慣性啫，唔講得算係道啊。如果佢咁樣都話算道啊，咁比佢道大嘅仲有好多人。咁佢就話啦：哦，乜仲有得比佢道大嘅咩？咁唔該你講下俾我聽下啦，法師。咁我就話啦：係啦，你唔知道，比佢道大嘅實在太多啦。只不過你冇見過，亦未聽過啫。你話佢哋可以7日唔食飯，咁唔係有2句俗話咩？早晨不揭鍋，晌午一般多。唔信你試下，如果佢真係7日唔食飯，過咗7日啊，你睇下佢啊食飯食幾多啊？分分鐘啊食返個7日啊！你試諗下，咁又算咩有道啫？你又試睇下夏天嘅蟬啊，佢喺地底唔知道有冇食過嘢啊，但一出到嚟啫，一爬到樹上邊生咗對翅膀，根本就唔使點食嘢，淨係飲少少露水啊咁樣，咁就成日就可以好高興咁喺度唱。咁你話佢唔食飯呢個道啊，能唔能夠比得上隻蟬啊？再講你話佢夏天着棉衲，都唔算係咩道啫。你睇下嗰啲狗，一年365日，咪又披住件大毛球。佢啊，亦都唔可以喺夏天換返件紡綢或者羅紗，咪又係唔見佢熱死。如果嗰位大師可以喺3伏天着住棉衲喺出邊跑一個圈，恐怕佢都熱到死下死下咯。咁算係咩道啊？仲有嗰啲瘧疾嘅人，6月天嘅時候又要着住棉衲，仲要等到打冷震，咁唔通又係道咯噃？至於講到話佢能夠赤腳喺雪地上邊走，都唔算乜嘢咁稀奇啊！嗱，你睇下嗰啲鴨，幾凍嘅天，佢哋咪一樣走去河裏邊沖涼，仲鬼咁開心，呱呱叫添。仲有嗰啲家雀啊，唔係一生出嚟就已經係冇鞋着咩？佢哋啊捉住嗰啲電線，企喺度啊都唔過電㗎喎。咁你嗰個大老師又得唔得呢？
我睇啊，佢哋啊，比你嗰個大老師嘅道啊，仲要多啊！聽完我番說話呢，佢兩眼發直，一聲都唔出，淨係合埋個嘴喺度微笑。咁之後，我又向嗰位房東先生講啦，佛法並唔係啲乜嘢標奇立異，係好平易近人嘅，唔會教人哋練嗰啲咩外道功夫啊、點穴啊、運氣啊，或者個腦呢又唔知出個咩人出嚟啊，又話飛咗去好遠啊嗰啲咁樣，有神通啊，知道屋企有咩事啊咁。我哋唔係講呢啲嘢嘅，我哋要知道佛法係教人哋去修心，要去除嗰啲貪嗔痴嘅習氣毛病，唔係叫你修身，練乜嘢長生不死啊？咁如果都唔死，咁咪個個成咗老妖精咩？咁世界仲能夠容下咩？咁唔係更加係你爭我奪？所以佛法係教人哋要知道，身呢其實係眾苦之本嚟嘅，身係無常嘅，無論你點樣保養啦，到時到後呢，要死就係要死噶啦。就好似房屋咁樣，無論你點堅固，非壞不可。你唔好設盡方法去保養佢，不過你亦都唔好故意去作踐佢，因為我哋仲要借佢嚟到修行。講到修行，並唔係話一定要做和尚先至可以修行，在家人都可以修行噶，只要處世存好心啦，坦白直爽啦，唔好欺騙人，唔好禍害人，自己方便又於人方便，都係修行嚟噶。我睇到佢哋呢，好愚痴，所以就用返一啲平易近人嘅話嚟勸導佢。但係佢一時半時呢，都係改唔到啲舊嘅習氣噶啦。咁後嚟呢，佢又話佢嗰個大老師呢，能夠食嗰啲野果都唔生病喎。佢又問老佛爺赤足，點解出家人又唔赤足呢？咁我就問佢啦，你個老師咁有道啊，咁食毒藥會唔會死呢？咁佢就話啦，食毒藥都會唔死？哦，咁就唔得啦。你個老師仲未有道啊！你睇嗰啲呢，食大煙嗰啲人，等到佢哋煙癮上嘅時候，如果冇煙食啊，佢就將嗰啲鴉片煙吞咗一塊咁樣，但係都唔會死啊！嗱，唔通咁都係有道啊？如果話咁都係有道，咁佢就真係比你個大老師嘅道大得多咯。至於赤足嘅事，係因為印度係穿皮鞋嘅，咁容易傷害嗰啲蟲類。釋迦佛係大慈大悲噶嘛，而且係因為嗰陣時天氣比較熱啊，所以呢先至會赤足嘅啫。咁但係我哋國家天氣咁凍，又何必一定要赤足呢？就係我哋能夠赤足啊，都係一啲習慣性，都唔算得咩道啫。咁你睇嗰啲乞衣，咪一樣冇着鞋，冬天咪一樣係赤足喺街上面走，唔通咁又係道咯？就係咁樣，就俾我講到去啞口無言，唔知點樣對落去啦。本來出家人喺社會上，往往都會因為一啲好容易或者好平常嘅事呢，都會俾人哋欺負噶，俾人哋窒啊，窒到冇嘢講。咁樣其實都係因為自己呢平時冇留意，所以先至會俾人哋輕視嘅。好多年前，我曾經有一次遇見有一個在家嘅一位舊同學，佢係鐘錶鋪嘅經理嚟嘅。喺傾偈嘅時候，佢就話啦：哼，你哋呢一班和尚都唔知喺度做乜嘢嘅，一日喺度嘥晒啲嘢，又唔能夠幫國家生產。如果做咗和尚，咁就喐都唔使喐。唉，咁呢個世界仲成咩啊？佢
佢講完咗之後，個頭仲特登擰一擰埋一邊，顯出呢好唔睇得順我咁嘅樣啦。咁我就話啦，照你咁講，做和尚嘅就唔成世界，咁唔通個個開鐘錶鋪又成世界嘞噃？咁佢就話啦，哦，世界上人咁多人，梗係各有各嘅職業㗎啦，點能夠個個都開晒鐘錶鋪啊？咁我就話啦，既然各有各嘅職業，唔能夠個個都係開鐘錶鋪，咁就有人做和尚㗎啦，就有人做教授㗎啦，有人做公務員㗎啦，打鐵㗎啦，拉大鋸㗎啦。咁佢就話啦，人哋做教授啊，做公務員啊，做農夫啊，做商人啊，都係各有職業，同國家係有益㗎。你哋做和尚嘅，替國家有啲咩益處啊？咁我就答佢啦，以弘法為家務咯，以利生為事業咯，淨化社會，改善人心，呢啲都係出家人嘅責任。能夠以慈悲心去扶政治之不足，助教育之不及，使人心潛移默化，改惡向善，咁樣呢個世界上就冇咁多爭鬥啦。再進一步嚟講，如果做咗和尚啊，我哋呢一班五濁惡世就成咗清淨嘅佛土啦。每一個人都係蓮花化生，就唔會再有一啲殺人流血嘅事。唉，咁你就話啦，做和尚係咪好好呢？咁佢又話啦，我唔係話做和尚唔好，不過因為和尚好多時都係一係坐喺度或者食喺度，唔做其他嘢，好似淨係識得消耗國家啲嘢咁樣。不免教人哋嗰啲呢，唔係好明佛法嗰啲人會毀謗㗎噃。咁我就話啦，咁都冇辦法㗎，佢哋係唔知道和尚係唔使喐㗎嘛。佢好驚異咁問啦，吓？咩話？咩一回事啊？和尚點樣唔使喐啊？咁我就答佢啦，和尚無論如何都唔應該喐。如果和尚都一喐呢，呢個世界就會好擾攘不安㗎啦。佢就話唔明白呢個意思喎，請法師講俾我聽下啦。咁我就話啦，嗱，我哋首先唔好講呢個先，講返你啊。嗱，你係鐘錶鋪嘅經理啊，當然對鐘錶係好清楚㗎啦。係啊，係啊。咁你知道鐘錶係點樣造成嘅呢？咁我當然知啦。嗱，裏邊有一個大嘅輪子，有個細嘅輪子，有游絲，有啲發條，仲有好多林林沈沈嘅細零件湊合埋一齊，先至成為一個鐘錶。好啦，咁呢啲大輪子、細輪子、游絲、發條呢啲咁樣嘅東西啊，係安在喺乜嘢地方嗰度呢？咁佢就話啦，全部都係安喺嗰啲個大軸上邊。咁呢啲大輪子、小輪子都喐得嘅咩？係啊，有啲仲喐得好快㗎，有啲就喐得慢，但係全部都喐㗎。有一唔喐呢，就即係有毛病㗎啦噃。好啦，咁我又問佢咯噃，咁嗰個大軸又喐唔喐呢？佢個樣就開始有啲好似睇唔起我咁話啦。哼，喂，你真係外行啦！大軸都喐嘅咩？個大軸一喐啊，成個鐘錶都壞啦，唔準啦。哼哼，咁我而家就話俾你聽，和尚呢，就係譬如係世界嘅大軸，和尚係唔會喐嘅。和尚一喐，世界就會混亂。
你試諗下，和尚如果唔為國家祈福，唔去改善人心、轉移風俗，偏偏要勒令佢做一啲其他嘢，咁唔係強人所難，禍亂人心咩？如果人心都失去咗正常嘅態度，咁你話呢個世界係咪會好亂呢？講到呢度，佢就低下頭沉思咗大半日咁話啦。咁都算你講得啱啦。我繼續講，嗱，唔係話夾硬講㗎，唔信你將我呢番説話去問下人哋，睇下我講嘅道理係唔係啱啊？好似上面所講嘅説話，其實係好平常嘅事嚟嘅啫。但係社會上一般唔明白佛法嘅人，往往就會好平常、好輕薄咁樣嚟到質問出家人。呢個似乎已經成為咗社會嘅一種普通現象。不過喺出家人嚟講，如果自己冇一啲應變嘅法子呢，往往就會俾人哋窒到㗎喇。我同嗰位信外道嘅房東先生辯駁咗半日，又將我同埋嗰位舊同學所講嘅話呢講返一次俾佢聽，意思就係希望佢能夠明白到出家人並唔係奇奇怪怪，其實出家人嘅所作所為都係好平易近人，甚至與人有益嘅添。出家人對社會嘅工作呢，其實就係用善惡因果嘅事嚟教化人心，維繫人心。人事嘅變化可以用武器嚟到抵擋，嚟到征服。人心險惡，人心嘅變化並唔係用武器可以去征服㗎。呢個必須用善良嘅教化。希望令到每一個人嘅心裏邊呢，都儲存住一種正直良善嘅潛伏力。咁無論社會係點奸詐，呢啲潛伏喺白色田中嘅正直良善嘅力量，就能夠維繫住人心嘅變化，唔會鋌而走險。所以呢，和尚啊，就係社會化道嘅中樞，亦都係世界嘅一個大族。總計我喺井形縣講經，自3月初一一路至到月底，整整講咗1個月啦。講起呢一番因緣，我仲要好多謝耶穌教徒啊，因為佢成咗我講經嘅增上緣。正因為我同佢辯駁，又同范成和尚講咗呢個辯駁嘅事，先至同到范成和尚認識嘅。咁因為可以同范成和尚認識呢，咁佢好了解我，佢好關念我，咁就介紹咗我去井形縣嗰度去講經啦。呢個其實係我出家之後第一次講經嘅。